大家好，我叫阿 Max 啊，係唔記得咗介紹自己。因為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喺營東嗰度有個小型嘅外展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喺裏邊就有啲上帝嘅衝擊，係啊咁。原本咧我就好唔想去嘅，因為咧我覺得哇教會真係太多嘢做啦。咁啊，我行區祈禱都行咗1個月啦。咁我覺得即係要攰啦，好多軟弱啦，有好多掙扎喺裏邊啦。但係到最後都係決定，頭先嗰首歌信服，即係上帝叫我去我就去啦。咁唔好去同自己講自己幾唔得啊，幾多嘢做啊，幾忙啊，屋企幾需要我啊，係都係需要嘅，但係唔好講出口啦呢啲説話。咁跟住然之後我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個心咧都冇諗住要做啲乜嘢，因為大家我見到好多婆婆啦，好多姐姐啦。係啊，佢好多長輩啦，佢哋好踴躍，哇！又要拎月曆啦，又要拎嗰啲好多禮物啊，嗰啲清潔用品俾嗰啲長東村嘅新嘅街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諗住留守大本營等夠鐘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原來咧，咁我突然之間諗起一段經文，即係當諗起一個聖經舊約，大衛定邊個去打仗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有人留守喺度看守行李。咁當我咧留喺營東村嗰個廣場度看守佢哋嘅禮物嘅時候咧，咁然之後咧，上帝咧就好神奇地咧派咗有一個街坊，咁佢就走埋嚟，一個男士走埋嚟傾偈。咁我又唔知點解咧，就喺度觀察，即係佢原本同阿寶琪喺度傾緊偈嘅，跟住我觀察佢，咦，佢嘅膚色嘅嗰啲黑色同白色嘅分佈似係做地盤喎。咁然之後，咦，先生你係咪喺地盤度做啊？咦，佢話係喎。跟住然之後一拍即合啦，好啱傾。因為我自己都做地盤嘅。咁跟住然之後同佢傾咗好多偈啦，佢好熱情啦，去介紹佢屋企啦，話幾時預備入嚟啦。咁但係我過程裏邊就覺得，即係我經歷到唔係我去覺得自己預備好去做呢樣嘢未，而係當我願意有呢一個外展，當教會有需要，當上帝嘅國有需要你去回應嘅時候，上帝就會將人帶喺你嘅面前，你只需要做你自己嘅嘢，只需要用你自己嘅生活，用你嘅經驗去同佢分享，好佢咧就能夠同你傾偈。雖然咧到最後咧，佢同我講話好多謝我哋，因為我哋都派啲袋派啲禮物俾佢啦。佢問我哋使唔使留嗰啲聯絡資料，我都冇留到啦。咁跟住然之後佢話我搬入嚟嘅時候，然之後就揾我飲茶啦。雖然我都冇佢嘅 contact 啦。咁但係我憑住信心咧，我覺得咧我相信我會喺長東村咧會再見到佢。我相信咧，我可以咧終有一日咧同佢有飲茶嘅時間，會同佢咧有傳福音嘅機會。俾就係最大嘅掌聲主我話。頭先咧，我老婆咪話咧，阿 Janice 啊，係我太太成日提我冇啊。Janice 話呢度會有市集。哇！我想話俾你聽，頭先嘅嘢其實喺上個月嘅市集重複咗一次。冇見證我就跟阿琪琪今日喺裏面，琪琪個同學咧喺2個月前佢嗌咗佢打羽毛球。我2個月冇跟過阿添叔叔牧民添叔叔去打羽毛球。我哋有個羽毛球事工㗎，係啊，成日都去打羽毛球㗎，係啊。我已經2個月冇去，佢好想介紹我識。佢話：喂，呢個人咧好煩㗎，諗嘢咧諗到跳晒線㗎。你同佢傾下，你咁中意諗嘢，係啊，我好中意諗嘢，我中意講嘢添。咁之後咧，但係咧，我係一直都冇機會見到呢個男仔，直到上個月呢度同樣有市集，係2手衫嘅市集，我就即係得閒無聊行過嚟啦，共過嚟，點不知原來嗰個男仔就擺咗喺度，佢就喺度，我就同佢分享。之後就邀咗佢，琴日都要嚟擺市集。佢就同琪琪夾檔，所以弟兄姊妹唔好介意嗰個市集關唔關你事，係唔關你事㗎。因為咧唔係你擺檔㗎嘛，你冇份㗎嘛，嗰啲嘢未必關我事㗎。我琴日嚟到嗰啲手作，即係尤其是嗰啲歐冷嗰啲帽咧，我每次翻到去我外母都俾一冧我啊。佢話拎嚟 high show 賣啦。我職員㗎，係啊，我外母都有啲嘢喺度嘅。咁但係我想講係唔關我哋事㗎，不過關你事，關上帝事，因為上帝叫你要去認識街坊，將福音帶到佢生命當中。好似頭先Max 話：我唔願意啊，我唔要嚟啊。但係信服上帝就使用。同嗰個叔叔講咧，我答唔到3句掌我收工啊，因為佢講工程，但係佢喺度，所以俾掌聲上帝好唔好啊？上帝用到你啊，好。